上次咧就講到有一個不肖嘅子孫啊，咁就沾染咗啲惡習，咁就即係喺挪亞一生咧嗰個只係佢即係少少啲瑕疵啦嚇，咁又唔係挪亞嘅錯啦嚇，咁但係即係始終嗰啲惡習咧就即係好容易沾染咗啊！即係嗰啲細路沾染咗嚇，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做父母嘅都要幾時都睇住嚇，即係唔好俾啲細路咧沾染咗啲即係啲唔應該嘅嘢啦嚇，冇真係唔係咁好啊嚇。好咯，咁樣咧就講到即係上次又即係將挪亞一生就總結咗啦嚇，聖經就總結咗。咁之後咧就去到第9章咧，咁就係另外一個族譜咯，係啦，咁就同之前咁即係上帝即係喺聖經度講嗰時話佢哋係生養眾多，判免大地噶嘛。咁而家咧就真真實實咁將佢哋點樣判免大地咧，就即係表露無遺啦，就係講到佢3個仔嘅家譜啦。好咯，嗱，今日咧就有啲特別啊，因為咧嗰個家譜咧，大部分嘅人咧喺聖經度都冇乜再出現過嘅，但係咧裏邊有少數嘅人名咧，同埋佢個族咧，同個地方咧喺聖經就時時提嘅。好咯，咁就變咗今日咧，我就唔想即係一路聽嗰啲人名咧，你都唔知係乜水咧。咁就我今日簡化少少。嗱，咁咧第9章咧，基本上佢係講緊3個細路即係雅弗、含同閃嘅後裔咁即係3個大家譜。咁通常佢每一個大家譜完尾咧，即係喺個尾嗰度咧，結尾嗰度佢都係講一句咧，就係話佢哋係各隨他們嘅宗族方言所住嘅地方邦國咁樣，即係話咧，其實佢哋成邦成國咁解啊，係啦。咁咧喺呢一度咧都數到，即係每一個細路都數到有4-5代嘅喎，4-5代人嘅，所以咧裏邊有好多人名，咁我就唔細讀啦嚇。咁大家有興趣咧，你自己去睇翻創世記嘅第9章，係啦。嗱，咁就喺裏邊咧第一個咧就雅弗。咁咧雅弗裏邊就好多人名啦咁但係有一個人名咧，咁提一提啦，因為咧佢喺聖經其他地方提過嘅，就係叫他施，係啦。咁他施呢笪地方咧，如果你有睇即係睇開聖經嘅話咧，約拿嗰個先知咧走佬嗰時就走到去他施上船嘅出海啊，所以咧他施咧其實係一個港口嚟嘅而通常嗰個即係好做貿易嘅即係有啲似香港以前係一個漁港咁樣啦好啦，咁咧喺雅弗裏邊咧，其他人名就冇乜特別嘅咁我就略過啦。咁喺到含啦到含啦。嗱，咁就裏邊咧就好多人名喺聖經嘅時時出現嘅咁呢度一大堆人。嗱，咁如果你當睇戲咁如果睇戲最尾咁咪話credits 即係列晒啲人名佢做咩角色咁樣嘅係嘛？咁咧而家咧就聖經就好似將呢堆人名咧就預先話定俾你聽先咁樣咁咧就含嘅家族裏邊啲人名咧基本上係反派嚟嘅，係啦。咁最後到閃嘅嗰族咧就係正派嚟嘅咁所以咧反派咧通常啲人咧都特別即係有點講咧特別多 character 即係好睇啲嘅係嘛好似即係喺蝙蝠俠裏邊係嘛有個叫 Joker 係嘛仲有幾個啦咁所以咧通常嗰啲咧都特別有即係點樣引人注目嘅反而正派嗰個咧就冇乜人提。好啦，咁講一講含咯。咁其中咧有個咧叫做古實人係啦。
咁啊，古實人咧就嗱，呢啲係猜測嚟嘅，因為咧啲名啊同現今嘅名咧基本上係未必係完全一樣嘅。咁啊，只係大概啲人估啊嚇係即係究竟佢啲咩人嚟嘅咧？嗱，古實人咧就應該係埃塞俄比亞，係啦，係Egypt 啊嘅南邊啊咁樣，埃塞俄比亞。咁咧下一個咧就叫做麥西啊。咁咧但係咧就時事啊，就喺聖經裏邊啊，同埋啲人咧就將埃及啊嚇同麥西咧就差唔多有個等號咁樣，但係咧就唔可以話麥西嘅人咧就係埃及人。咁而麥西啊或者埃及就最出名就係出埃及記啦啊。咁啊亦都係即係含嘅支派啊。咁啊仲有一種叫做佛啊，就呢個咧就時時同埃及啊即係麥西咧就夾埋一齊打仗嘅啊，好似僱傭兵咁樣嘅啊，你俾錢我就幫你打啦咁樣。咁啊最出名嘅就係迦南人啦嚇。咁啊迦南人咧就係當時啊佢哋聚居嘅地方咧就係今日嘅以色列同巴勒斯坦啊，好似黎巴嫩啊，即係嗰個附近嚇，即係佢就住喺嗰度。而聖經啊你會遲啲知㗎啦。聖經就當迦南地咧叫做應許之地啊，因為咧上帝應許咗呢塊地咧就俾亞伯拉罕嘅啊，換言之即係話將迦南人趕出去啦嚇，咁嘅意思啊，遲啲你會知啊。好啦，咁啊另外咧仲有一個又係喺呢個族裏邊嘅，就有一個叫寧錄啊嚇，英文叫 Nimrod 係啦。咁咧佢就係一個大能嘅勇士啊。咁咧寧錄啦嚇，咁個名咧其實就應該就同嗰個唔係直接有關，不過咧啲人用咗佢個名咧，就將一個星座啊，就用佢嚟起名嘅，就叫做獵戶啊，即係有個叫獵戶座，即係 Orion 啊，係啦。咁就因為佢係一個弓箭手啊嘛，即係嗰個傳說嚟講。咁但係咧聖經講佢係一個大能嘅勇士嚟嘅喎嚇。咁咧就呢個大能嘅勇士咧就其實起咗幾個城嘅啊，其中一個咧就係巴比倫，第二個咧就尼尼微啊，一陣間我都會再講多陣啊。咁啊呢幾笪地方咧都係呢個寧錄啊呢個人咧起嘅噃。而呢個既然話佢係大能嘅勇士，即係話嗰班人咧，即係嗰幾個城嘅人咧，都係打殺殺嘅咯，啊，即係好打叫強悍啊，係啦。咁咧好啦，咁喺呢個族裏邊亦都提到咧有非利士人啊，嗱非利士人咧就你會時時聽嘅啊，如果你睇舊約咧，非利士人時時都出現嘅。嗱非利士人咧就傳說啦嚇，不過都有證據噶啦。即係嗰啲咧叫毛學啊，係嘛？即係個頭頂咧，中意有嚿石，即係唔係有個石頭，即係有嚿，即係佢哋將啲髮型啊，即係將到好似變咗個雞冠嗰種人，係啦。呢種人咧就係即係喺海裏邊生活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就走咗上岸咧，就同啲以色列人打仗啊。最出名嗰個就叫哥利亞嚇，咁啊同邊個打咧？就同大衛打仗啊。咁啊，非利士人啊，我話呢個時時出現嘅喎。好啦，仲有就西頓人啦。咁啊，西頓人咧，其實西頓人住嘅地方都係非利士人嗰笪地方啦。咁係即係基本上大概就係今日嘅黎巴嫩左右，係咯。咁啊，你聽埋啲名咧，全部都係而家打緊仗嗰啲地方係嘛？啊，真係冇改錯名。咁啊，呢笪地方係好富庶嘅，係啦。通常啲富庶嘅地方咧，啲人都係敗壞嘅啊。OK， 好啦，咁啊，仲有一種咧叫嚇人，唔係俾人嚇嗰啲，係啦。又係喺聖經時時出現嘅，係啦。咁咧大概啊，啲人估計咧就係今日嘅Turkey 啊，土耳其係啦。咁就亞伯拉罕嘅妻子咧就係葬喺呢個嚇人嘅地方嘅。OK， 仲有咧就
耶布斯人係啦。咁呢啲人咧就係原本住喺耶路撒冷嘅啊。咁就通常咧佢哋就會同另外一種人夾埋一齊打仗啊，即係一齊打仗啊。咁啊夾埋咩人咧？就係夾埋呢個人啦，就叫做亞摩利人啦。咁啊呢個民族咧就成個創世記啊舊約一路都有提過呢種人嘅嚇。咁喺聖經嚟講咧，一講到呢種咧呢種人咧就係即係乜嘢衰嘢都做齊嘅啦，係啦。咁就嗱咁啊呢幾個人名咧就係喺呢個族譜裏邊咧就出現嘅，即係迦南嘅族譜啊，應該含嘅族譜啊。嗱咁呢一大反派咧就時時同另外一班人咧就作對啊嘛同咩人作對咧？就係同閃嘅後裔作對啦。嗱頭先講過啦，含咧就係反派啊嘛。嗱呢個就係正派啦，因為咧點解咧亞伯拉罕啊其實就係基本上係整個創世記嘅主角嚟嘅嚇。前邊即係連埋挪亞都係配角嚟嘅啫，主角係亞伯拉罕。因為咧喺創世記好大嘅篇幅咧係講亞伯拉罕個一生嘅。嗱咁雖然好似淨係講亞伯拉罕嘅一生冇乜點講到，譬如挪亞即係講咗少少啦嘛。咁其實咧你可想而知咧，就係其實亞伯拉罕嗰個生平佢哋會做嘅事咧，其實挪亞都應該係有做嘅因為佢有承傳啊嘛。嗱呢種承傳咧就係亦都係我哋叫做敬虔嘅後裔啦嘛嗱咁呢個家譜咧即係加埋頭先雅弗同埋含嘅家譜咧，呢三個都唔係完全嘅敬虔嘅後裔。當你再睇落去咧，聖經會將閃嘅後裔咧寫得更清楚嘅，而嗰個就真係敬虔嘅後裔啦。我會遲啲再講嘅嚇。咁你喺閃嘅後裔裏面咧，有揾得唔多得兩個可能即係大家要留意下嘅咧，就係有個就叫做烏斯啊。嗱烏斯呢個人咧，到最後就變成一個族，變成一個地方係啦。嗱烏斯呢笪地方咧喺約伯記咧，係約伯就住喺嗰笪地方，即係約伯係好出名嘅即係喺舊約裏邊一個智慧書裏邊咧，約伯記咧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書卷嚟嘅。而佢住嘅地方就係烏斯啦。好啦，仲有就係另外一個人咧，叫做法勒。咁法勒咧呢個名咧，其實喺舊約就冇乜再點提。不過咧，點解要提佢咧？就係因為其實法勒咧，佢喺聖經度自己講嘅，佢代佢個名即係佢老豆俾佢個名咧，背後係有分離嘅意思division 即係分裂嘅意思。咁其實就代表咩咧？就係法勒嗰個年代開始咧，啲人就開始分啦分居啦。咁你遲啲你會知道點解佢哋分開嘅有原因嘅。下一章就係講點解佢哋分開嘅。好啦，咁咧就人名就講完啦。咁就而家咧講三笪地方名啦，因為提到咁第一就巴比倫啦，唔使講即係巴比倫咧，其實同遲啲一個叫做巴別塔咧，其實都係應該係同一笪地方嚟嘅。咁就巴比倫到大概500到600 BC 左右咧就攻陷咗耶路撒冷，就將啲猶太人咧就擄咗去巴比倫咩話即係天空嘅花園咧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巴比倫就係嗰個即係好即係宏大好發達嘅地方叫巴比倫咁另外仲有一笪地方叫做亞述咁聖經時時都有講亞述嘅咁亞述咧就一個好殘暴嘅啲人係啦，因為頭先講過啦，尼尼微都係喺嗰笪地方。咁你去到比較呢啲名咧就之前挪亞嗰啲咧就都好難即係考古考到啦。
但係咧，去到頭先我講巴比倫啊、亞述啊，仲有尼尼微啦就係基本上係今日嘅伊拉克左右，係啦。咁咧就呢3個地方嘅文物咧我喺大英博物館咧就睇好多，係啦。咁咧就講到亞述咁咧嗰度有個壁畫係啦。咁咧就佢哋將自己嘅殘忍咧刻埋喺個壁畫上面嘅。咁所以咧就聖經其實冇講錯嘅喎，真真正正佢哋係真係咁樣噶嘛咁喺巴比倫啊、亞述啊、尼尼微就算頭先講嗰個烏斯都發掘到啲文物嘅喎咁所以咧呢啲名咧絕對係credible， 即係可信嘅。最後仲有2個地方名咧就一定要提嘅就係所多瑪同俄摩拉啦咁呢2笪地方咧就如果大家即係聽過啲古仔咧就係天火焚城，就係講緊呢2笪地方啦咁喺創世記咧遲啲你會其實都會牽涉到呢啲地方咁到時再提翻啦咁等大家有個印象。好啦，咁呢度一大堆名咁同埋講咗即係乜嘢即係有少少背景資料啦究竟對我哋呢啲地球人有啲咩有咩作用咧咁樣。好啦，咁而家入心少少啦。好啦，當時即係呢啲種族我想提一提咧就係挪亞真係好有福氣咁挪亞咧就950歲啊嘛我冇記錯。其實咧如果計數落去咧遲啲你會知道我點樣計出嚟。其實挪亞係即係見到晒呢一班人嘅係啦，只不過後邊啲人咧就短命啲咁所以咧佢就好快就改朝換代，但係喺挪亞眼中佢係一目了然嘅究竟佢哋有冇即係間唔中去孝敬下挪亞咁咧呢個就無可而知啦，因為聖經冇講過話佢會去走去見挪亞，但係挪亞嘅年歲咧係見到呢一班人變成點嘅真係如果你係挪亞咧，真係老懷安慰啦，因為哇你睇到咁多子孫冠冕大地係嘛，哇呢啲係咪福氣咧？呢個就正正即係聖經之前一開場嗰陣時候講到挪亞嗰時就話我要賜福俾你。咁上次我提過啦，賜福個福其實就代表即係生養眾多繁茂嘅意思。咁上帝真係即係冇反口哇！你啲子孫真係冠冕大地咯，係啦。咁冠冕大地咁當點解會寫低呢個族譜咧？咁樣咁你要留心咧，就係當呢一班種族到要之後，你會知道佢哋互相喺度打仗啦嘅話咧，咁其實留翻個底喺度係啦。咁如果我係其中一個支派睇一睇，我同嗰個人打交，原來係我啲兄弟嚟嘅喎，哇可以數到原來你係邊個嘅堂兄弟咁樣咁你好唔好意思再打咧？係咪咧？如果唔寫低咧，就冇人知啦，都唔知邊個打邊個。你係仇人嚟嘅咁打你咯咁樣咁所以咧，佢留翻呢個族譜其實係好有意思嘅，係啦。咁呢個族譜係邊個寫低嘅咧？最大可能就應該係挪亞啦因為佢夠長命，見得晒啲人，所以將啲人名咧寫低咁所以咧能夠有族譜嘅咧，嗰個家世咧就絕對唔簡單好啦，咁即係再即係同嗰啲地球人即係直接啲有咩關係咧？咁而家現代好多都係結婚唔生仔嘅喎或者唔結婚添係啦。咁通常都唔要細路，就算要細路都係1個2個，係咪？如果即係你個家族即係話即係我得1個嘅啫咁其實2個咧先啱啱好，因為咧2個走咗就剩翻2個咁起碼咧你個家族嘅人數咧都唔會少咗啊嘛。但係如果你得1個嘅話咧，即係話你人丁唔夠到最後咧你嗰個姓氏或者你嗰個族咧就冇噶咯噃，係啦。
嗱，咁而家其實呢、個你再睇啦嚇，即係有好幾個國家啦嚇，都係年齡衰老嘅啊。我聽聞啊，好似日本啊，佢老年嘅人口係少過嗰啲後生。換言之，即係咩咧？佢再過多幾代咧，就再冇日本人嘅咯喎，因為你唔生啊嘛，係啦。咁所以咧，上帝喺聖經裏邊時時提啊，喂，我啲子孫，你要生養眾多咁樣。嗱，咁我當然啦，我唔係話即係勸大家生多啲仔女啊，唔係呢個意思嚇。就算亞伯拉罕咧，都係得一個仔嘅啫嚇。咁啊，亞伯拉罕佢個仔下邊嗰個孫咧，一生就生咗12個，係啦。咁所以咧就補翻條數啊。咁但係咧，重點係咩咧？我想講就係，如果唔係上帝嘅祝福嘅話咧，挪亞呢啲後裔已經唔見晒㗎啦。嗱，咁喺即係聖經裏邊啊，咁啊頭先有講反派啊、正派啊，咁啊仲有雅弗咧，都係得一個半個。咁啊其他嗰啲係點解冇講嘅咧？嚇，嗱，第一可能咧就已經唔記得咗自己係咩宗族啦，即係混雜咗埋一齊，亦有可能咧就係佢人數唔夠多，佢個家嘅名再冇留低到而家到現在，所以咧即係話你係乜姓氏乜姓氏嗰啲都算係大姓嚟㗎啦因為咧嗰啲姓氏比較偏啲嗰啲咧人數係極少嘅分分鐘咧萬一個唔覺意即係生啲仔女唔夠多，成個姓氏就滅咗㗎咯噃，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度呢個族譜咧就俾到我哋一個明白，就係上帝嘅祝福。成個第9章上帝祝福挪亞，完全祝福嘅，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度就亦都用翻同一句説話讓上帝祝福你佢祝福你咧，可能係子孫啊，可能係你嘅家世啊或者係財富啦咁有即係有主嘅祝福咧就直到萬代啦咁呢度就明顯睇到主嘅恩典。好，感謝主下次再見，拜拜。